召會關愛鄰舍 Manna Ministry 咧，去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哋當中，新年快樂！因為今日咧就係我哋新春嘅一個團拜喎，我哋就為做呢一份嘅恩典，多謝主，亦都多謝好多嘅義工，我哋咧一齊可以今日喜迎新歲，愛相連，我哋用愛大家彼此去維繫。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，我哋一齊嗌我好想同你講，記住嘅，有耶穌你永遠唔孤單。好，我哋音樂起，唱第一首。嗱，大家識唱就一齊唱啦。你看就算天會流離，你看就算不切離奇，你看就算好硬着你做人最美，熱流淚三聲兩不應捨，我願憑一生永遠陪伴你，一齊嚟。三聲又不應捨，我願憑一生永遠陪你。我好嚮往，我哋好渴求咧，有一份咁嘅愛情。咁乜嘢係愛啊？其實又係真嘅喎。咁愛，頭先我哋講到話今日愛相連啊，乜嘢係愛咧？面對一啲好難面對嘅人，你更加話耶穌，我需要你嘅愛嚟到激勵我啊，以致我哋每一日就能夠活出一個豐盛嘅生命。我哋滿有愛，我哋永不孤單，因為耶穌永遠與你同在。阿門，阿門。好，我哋抽第20號，綠色飛82號。係啊，靚仔，幫咗啦，你嘅視覺。Just like what you share, is like Jesus loves us. That's why we love one another. I think that's something that we need like to put in our mind. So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letting us volunteer here. Thank you. 你嘅恩典喺我哋 Manna Ministry 喺 ICA 當中，我哋願意咧喺未來嘅日子裏面，亦都以我哋呢一班超過70歲嘅義工嘅團隊。佢哋嘅榜樣就係成為我哋去追隨嘅榜樣，因為佢哋喺上帝嘅面前係幾咁嘅忠心，就係點樣去擺上，就繼續嘅去激勵緊我哋點樣去服侍。多謝耶穌，求你祝福我哋每一位，禱告奉靠救主名求。